健康版嘅芝士蛋糕出爐啦！呢個呢，我就參考咗喺網上呢好多個嗰啲 recipe，咁我就揾到一個呢比較簡單，我覺得比較健康嘅做法咯。咁啊試下做出嚟咯。呢個呢就係即係基本上係4樣嘢嘅啫，就係個 cream cheese 啦，就糖、牛油同埋2隻雞蛋咁樣呢。我就佢冇做過消化餅整成嗰個底嘅，因為我諗住如果自己食，因為消化餅嗰個底呢，其實基本上就剝碎咗，然之後呢再用咗啲牛油呢，就將佢整翻硬雪翻凍咁俾。咁食嗰陣時呢，你又食咗個底，個餅呢又有糖。咁變咗有啲三高人士食呢，就變咗就唔係咁適宜咯。咁所以我就冇做過底。咁啊一陣間呢就試下睇下呢種做法成唔成功呢。咁我而家就攤凍呢，就會擺落雪櫃雪2-3個鐘呢，先至可以試食嘅。